嚟啦嚟啦！嚟啦嚟啦！四組線，黃色燈。紅色燈，紅色線係咪？藍色線係咪？剪第三條線。跟住上下左右就黃色燈嘅。見到二字。左邊喎。哇啱喎，而家係藍色燈。六字。都係左邊。哇，好犀利！而家係綠色燈。九字。下邊。而家係紅色燈。七字。右邊。哦，好勁啊！都係七字。哇！哇，好勁啊！哇！智商在線。繼續。OK，準備。第三。綠色燈三道線。藍色線係咪？黃色線係咪？係。剪第二條線。好啦，跟住數字就56加1。數字56加1，56加57咯。57喎，之後咧，你嗰邊撳啊？57咯。我見到9個數字喺度。嚇？九宮格，跟住有勁多數字。9宮格勁多數字？冇燈嘅喎，冇顏色嘅喎。佢話56加1嘛，57咯。咁你覺得佢會講57係要點樣撳啊？哦，佢5係偶數，佢5係紅色，然之後屌我聾嘅。佢57加1，唔係56加1係57啊嘛。你盲嗰邊睇到啲咩㗎？撳到數字㗎？啲架聽唔聽到㗎？我聽到㗎，我係啞啦，聽到啊，係喎。佢話頭先係咁岌頭喎，唔知咩嚟㗎，真係再講多次啦，頭先嗰三個。你唔係。好啦，仲有5秒，大家拜拜啦。咩事啊？盲嗰個唔講嘢嘅？我完全。我講嘢你聽到咩？我啞啫嘛，點會聽唔到你講嘢啊？我都冇聽到，我都唔知你有冇反應。你啞嘅。我出唔到聲，佢都已經同你講咗話我有反應，但係你唔講嘢咯。好，依家佢左上角有4條線，依家係着緊綠色燈嘅。咁第一條黃色點唔點？唔點。咁第二條藍色點唔點？都唔點。綠色點唔點？都唔點。紅色係咪要點？點紅色第4條，點第4條。之後佢你盲人你隻手喐開啲，我睇唔到數字啊！盲人隻手52加5即係57，你輸入咗57先。之後57就變咗綠色燈，依家變咗綠色燈。咁依家係要輸入偶數定奇數咁樣，你可以奇數就俾1隻手指我，偶數俾2隻手指我咁樣。我睇唔到你隻手指啊！係咪1隻手指？2隻手指，即係偶數2隻手指，即係偶數點樣輸入啊？唔係22啊？定咩啊？我唔知。2
佢話二喎，輸入個二字。誒，成功咗啦！笑人死。咁依家第四關咯喎。繼續咯，繼續。我未睇後面書喎。試下未睇嗰陣，睇下可唔可以直接睇得明啊嘛？好啊，好啊。準備。好，依家第四關，哇咁多嘢撳嘅。左上角紅色燈4條線，咁就藍色、紅色、綠色、黃色。紅色剪唔剪？綠色剪唔剪？剪綠色，佢即係第三條。係啦，之後佢左下角又係頭先嗰個上下左右嗰個喎，咁就要你哋溝通喎，我講唔到佢，我聽唔到你哋講嘢。佢上下左右中間有四粒點咯，我見到佢。呢個要你哋兩個講啦。佢嗰個係紅色燈嚟嘅。佢點頭喎，佢向上望喎，向上面，係上之後係，我等佢做動作。向下，唔係，佢話唔係。我唔係，仲可以繼續輸入嘅。而家向邊個方向？你望住我做咩？向下。輸唔啱喎，向下唔啱喎。佢再撳輸入多一次錯就爆炸咯喎！你咩大嘢舉中指啊？乜嘢舉中指啊？有冇禮貌㗎你？得返幾秒啫喎，向上啊嘛？喂，唔係啊，你要講個顏色俾我聽。我唔知啊，個顏色，我搵唔到答案。我呢邊就係睇到你俾舉中指喺度。你明唔明？我舉中指就係冇資料，我點樣搵啊？